老豆，喂，做乜咁他跳啊？喺度做咩？揾林新問有咩好嘢食，好好嘅。有咩好事發生？冇啊，日日講今日冇不愉快嘅事發生，就係好日子，就係要好好嘅。睇個食乜嘢向市場逛逛先。喂食啦，揾藉口10幾斤重啊！呢隻嘅喵，嚇死人啊！狗咁大隻。One, two，哦，哎呀，喂，咁快？係啊，拎雲入你圈啦已經。拎住桶，嗱，睇乜嘢？黃鱔咯，你得桶嗱估到啦，靚嘢喎。啊，哎呀，啲快住咁大條，呢個靚嘢喎。好，皇帝線啊！好 OK，有啲叫乞衣線，有啲叫皇帝線啊。珠江痛痛骨啊！哦好嘢，見啲放腳臘咁鳩靚，買2吊啊！角角我醬，俾肉書正，放腳臘中間洗曬佢先。睇住手喎。你刀工麻麻地嘅啫喎，夠啊！睇住刺，唔怕㗎，呢邊唔怕。又得喎，唔係咁嘅人哋，咁啊，邊係講薯耳嘅人哋？係啊，咁啊，咁啊，係，好，你話係咯，啊係喎，又係喎，係咁係咁，唔係咁笑死，啊，係咁嘅咩？係啊，好曬曬佢。你啊飛豬河嘅，喺靠個管。哎呀，掂晒，好正嘢。哇，都幾多喎！哎嗱，咦呀，好，係，低落隻幾多得啦？好。嗱，咁樣我會啊，然後攤住佢，佢哋個西有窿㗎嘛，係，唔係有蟹啊嘛。好嗱，乾乾淨淨啊，好，表啲臘肉幼咗你，係，表佢先，咁咪更加香。好，半粒，好，準備就緒。好，玩嘢啦！呢個手仔一定要。太快啦！你平你咪試過邊個先做到係嘅？哎呀嗱，而家都仲係硬嘅，我記得你講過等佢軟就得啦。完啦，啊，好，原油面豉醬，啊，你啲嘅整皇帝鱔就係你啲規格一流。係啲嘢話生做嘅啊！嗱，呢嘢幾日治佢啊？我都未見過佢出現啊！一般冬天先會有老契媽出現，係啊，夏天唔見佢面嘅。哇，係落少少芡，啊，有咁多醬就落咁多芡㗎啦。係唉，到我同佢嗱一軟你就得啦。係開始軟啦已經。啊，鬼雞尾咯佢要。誒，滾水，少少。好啦，出餸。咩嘢啦？皇帝加多，聲有啲核突。乜咩突啊？好，廣東麵條，皇帝鱔，啊，香啊香啊，哦，正，啊，正嘅，清清黃嘅辣嗱呢個靚泥咕嚕肉啊，啊，呢酸甜壺嘅，骨，嚟啊，嗱跌翻杯啊，好嘅好嘅，哎呀，哦好 ，thank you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！好，祝各位平安加一，快樂加一，啊大啖一陣添，草本酒啊，真係飲起翻嚟又係舒服，入口又順又幼，飲完之後啊又輕鬆啊！食嘢，我去，好好好，唔記得點食啦，唔知點食啊？有啲我開始用，係啊，呢個梗係錯。嗱一煎啊，係喎，咦呢條嘢嗱。先雕搞掂，嗱呢條嘢又搣佢啊條血，啲又唔食，同埋條血就食得，啊條醬咁食啦。嗱一搣嗱呢條嘢啊，啲肉好哋，啲牛肉仲超正啊，你試試啊，好，你煮啱啊。
整多兩件，係啦，多謝多謝多謝。計埋落去喎。夠啦夠啦夠啦，啊，要落手勢都唔得顯影啦嚇，立立地爽爽口先。請你哋識條線頭啊嗱，好似豉油鵝腸咁啊。